大家好，歡迎你哋收睇墨爾本睇樓專家。我今日會嚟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喺 Vermont South 嘅兩房兩廁嘅 apartment。喺呢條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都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打開 notification， 咁我之後出新片你就會收到 notification 噶啦。事不宜遲，等我先介紹一下 Vermont South 呢個區域先。如果你係啱啱嚟到 Melbourne 嘅話，呢個區對你嚟講應該都會幾陌生嘅。但係其實呢個區都算係一個幾大嘅華區嚟噶。我哋睇下呢一幅圖 ，Chinese 都係佔多數嘅，其次先至係 English 同埋 Australian。至於土地嘅分佈同埋用途呢，其實 Vermont South 大部分嘅地都係用作呢一個 residential purpose 嘅。呢一幅圖裏邊粉紅色嘅面積全部都係民居嘅用地，我哋可以見到呢，佢係佔絕大多數嘅。至於綠色嘅部分呢，就代表咗 natural reserves 嘅。咁其實我哋見到 Vermont South 嘅邊境呢，都係接壤咗一大片綠色嘅自然觀景嘅，所以我會覺得呢度係生活清靜、環境清幽，兩樣都有，適合年老長幼。而呢一度嘅將來發展，其實都係以民居啦，同埋一啲 sporting facility 為主要嘅。佢雖然唔會話有一啲好宏偉嘅建設啦，但係呢一個區域本身已經發展得非常之完善，咁所以將來嘅生活質素呢，只係會有加冇減。而呢一度其中一個特色就係佢係75號 tram route 嘅尾站，而呢條路線呢，係可以直接出到去 city 嘅。話說我啱啱跑完呢一個10K 嘅馬拉松，我都係坐呢一架電車出去 MCG 嘅，點到點都只係用咗大概45分鐘，係咪比想象中方便呢？咁睇完個區域之後呢，我哋就嚟睇下呢一個 apartment 啦。咁呢個 apartment 呢，就係屬於 Ramsay Gardens 嘅項目嘅。咁右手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配住 Bosch 高檔電器啦。跟住我哋入去呢一個洗手間，其實見到佢位置都係非常之充足啦，亦都係非常之明亮。跟住嚟睇下客廳嘅位置啦，我哋見到呢一度其實真係非常之寬敞嘅，好少嘅 apartment 係可以做到呢一種嘅空間啦。就連睡房都係一樣啦。我哋嚟呢一套房睇下先。呢一度呢，佢嘅位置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啦，同埋非常之大嘅，採光亦都係非常之明亮啦。跟住我哋嚟睇下呢個套房配嘅洗手間啦，同呢一間屋一樣啦，都係非常之新淨嘅。佢大概係出租咗1年左右嘅時間，所以基本上呢度同新嘅地方係差唔多嘅。咁我哋嚟望下個廳啦。其實個採光係非常之充足嘅，呢一間屋本身係向南嘅，所以就唔會話喺黃昏嘅時候呢覺得非常之殘眼嘅。我哋嚟睇埋第二間房啦，無論係攞嚟做客房定係攞嚟做仔女嘅房，都係綽綽有餘嘅。咁其實呢度攞嚟做投資呢，都係不二之選嚟嘅，因為呢一度嘅租金係可以去到700蚊每一個禮拜啦。以呢個區域嚟講呢，都係算幾高噶啦。呢一個兩房兩廁，再加埋呢一個無敵大花園，我哋可以睇到個配套其實係非常之完善啦。呢度包埋花園，其實係接近1300尺嘅。你諗下喺香港幾少可有咁大嘅空間同埋咁大嘅 apartment 呢？其實呢一度雖然係對住大馬路啦，但係其實閂咗門呢，就咩聲都聽唔到噶啦。係啦，咁你就好明顯聽得出個分別啦。閂咗門之後，基本上都係冇聲嘅。咁相信大家雪亮嘅眼睛都可以睇得出呢一間屋其實都係算幾新淨嘅。因為 Ramsay Gardens 呢個項目其實都係起好咗大概1-2年嘅時間。而另一個係呢一條片睇唔到嘅特點，就係其實佢呢一度係非常之受澳洲人歡迎嘅。咁你可能會問啦，咦，鬼佬唔係會中意住自己嘅 house 或者係一啲更加大嘅地方嘅咩？咁其實呢個 statement 係冇錯嘅。但係當我拍完呢一條片之後，走去問隔離屋嘅一對 local 夫婦，佢哋就覺得呢一度生活係應有盡有啦。與此同時，呢度嘅空間其實對2個人嚟講，亦都係十分之足夠嘅。呢一度係非常之適合一啲小型嘅家庭，咁譬如本身一家2、3口嘅人啦，咁嚟到呢一度都會覺得係非常之夠用嘅。好啦，咁講完呢一度嘅特點之後呢，又係時候講下佢周邊嘅配套啦。呢度步行去 Vermont South Shopping Centre 都只係大概5分鐘，你可以見到呢度其實已經係應有盡有，包括有 Aldi 啦、亞超啦，同埋 Coles 嘅。揸車2分鐘就可以去到 Vermont South Sport Link。教育嚟講，呢度係屬於 Highvale Secondary College 嘅校網。小學嘅話呢，呢度就屬於 Livingstone Primary School 嘅。自然景觀嘅話呢，揸車過去 Comber Park 都只係需要5分鐘嘅時間。最後呢度揸車過去迪嶺商場都只係大概6分鐘。
呢個 apartment 嘅介紹呢，就大概去到呢度啦。如果你係對呢一套 apartment 有興趣嘅話呢，歡迎你直接喺呢一條片嘅底下留言。唔知大家對呢一套 apartment 又有啲咩睇法呢？如果你係買家，你又會唔會考慮買呢一度呢？希望你中意呢一條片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